有冇睇新聞？各位老友，快啲幫手擴散出去！有細路仔嘅家長一定要即刻話俾自己細路仔知，呢6個新型陷阱一定要打醒精神。有唔少細路已經中咗招㗎啦，家長千祈唔好以為細路仔大個咗就一定安全。大數據結果話俾我哋知，青少年咧越嚟越成為嗰啲失蹤受害者嘅高危群體啊！危險從嚟都冇消失過㗎，只係變得更加鬼鬼祟祟，叫細路仔即刻背熟佢咯噃。第一，如果有人攬住嗰啲貓貓狗狗行埋嚟，或者嘢咧受咗傷，叫你幫手抱一下，等佢咧去叫車。呢個時候記住，千祈唔好抱，因為嗰啲貓狗身上嘅毛啊，可能噴咗嗰啲迷咩暈咩藥，唔使1分鐘你即刻暈低。第二，任何人叫你離開人多嘅地方，話要去咩嗰啲封閉空間嘅話咧，即刻掉頭走。第三，如果遇到網上嗰啲話咩日結300、500嗰啲咁樣咩配音啊、咩試衫啊、咩 model 啊嗰啲咁樣嘅工咧，直接就唔好信。你又覺得呢啲錢好似好易揾，如果一旦有興趣咧，佢就直接約你去佢作案嘅嗰啲咩公寓啊、嗰啲咩偏僻嘅寫字樓見工。等你一入門口就叫你試衫啦、試鏡啦，到最後門一閂，你就永遠出唔返嚟啦。第四，遇到任何用嗰啲咩緊急理由氹你去做咩嗰啲陌生人，第一時間收線，即刻打電話去求證。第五，行下街，突然間有人行埋嚟，話你邊個同學咩老友出咗車禍，快啲同我上車去揾佢。就算對方講得出嗰個同學或者朋友嘅名或者學校嗰啲咁樣着緊嗰啲校服，千祈咪信，更加唔可以去，因為呢啲信息好有可能係嗰啲滾友盜咗嗰啲社交賬號自己作出嚟嘅劇本。第六，如果喺路上遇到有人着你同一樣校服，喊住咁樣話俾人恰，問你陪佢行一段路咁樣得唔得？我話你知，遇到呢種人呢，快腳走開，因為佢好大機會係引你去嗰啲偏僻嘅巷仔，跟住就拉你上車，你就以後都翻唔到屋企啦。作為家長嘅我哋都應該即刻將呢條片轉俾自己細路仔，而且要話俾細路聽，拒絕陌生人唔係冷漠無情，而係保護好自己，先至有能力幫到更加多有需要嘅人。遇到陌生人，第一時間行開，兼且去求證，用懷疑嘅眼光去睇所有突發情況，遠離陌生人。